好啦，咁今集呢，我哋嚟筲箕灣參觀呢一個鐵路沿線嘅項目啊。咁佢發展商係協成行啊。協成行呢就比較少賣佢自己旗下嘅物業嘅，而呢一個項目奧華就一開始嘅時候已經賣得非常之出色嘅咯噃。嗱，協成行呢睇樓非常之方便，樓下登記有 agent 帶上嚟就冇問題噶啦。咁現樓呢亦都比想象中靚好多嘅喎。而佢櫥櫃呢一邊呢都有好多半透明嘅玻璃狀嘅櫥櫃做翻喺度㗎，同埋一個長方形嘅廳。發展商亦都好細心咧，下邊咧擺咗梳化位置啊、台啊同埋電視機嘅櫃。呢個廳咧距離有啲近㗎，咁變咗張台咧可能做一個流動性，有啲碌仔喺下邊咧會方便啲去自己睇電視啊、食飯咁樣嘅。房間咧我就比較欣賞佢個門後邊係做咗一個衣櫃位嘅，而呢一個衣櫃位咧都相當之大㗎。呢一刻咧就已經係西斜緊嘅時間，所以大家見得到咧，其實個影響唔會好大，因為我遠少少咧已經有好多 building 喺度擋住咗，但係咧我下邊係一個公園位置嚟嘅，亦都唔會話好暗咯。咁所以現場景觀嚟講咧，我自己都覺得高分嘅。時尚嘅浴室設計，咁大部分咧都係用咗呢個石材鋪面嘅，頂位咧就做咗個浴室寶，我自己就覺得相當之夠用噶啦。攬一級就落去呢個企缸位置，咁我嘅 size 咧轉身絕對冇問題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同時間咧就睇埋第二間一房咯喎。嗱，呢一間一房入門口咧個櫃咧就唔同啲，就擺得到好多鞋櫃啊，同埋雜物喺度嘅。咁然後我身後呢個係一個開放式廚房嘅位置啦。以我哋頭先睇嗰間一房嚟講咧，我哋呢一間一房咧個廳就相對地係闊啲嘅。我就咁企喺度咧，電視機位都已經係遠好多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呢一個露台位都係3合1嘅，而呢個露台咧都因為我哋個廳闊而加大咗嘅。咁你睇翻個套房咯喎，佢嗰個書櫃就喺呢一度就壓咗個衣櫃位。如果你唔要個書櫃嘅，你可以做一個 L 型嘅衣櫃，又或者 L 型嘅衣櫃，咁呢個櫃就吊高咗，櫃下邊咧就做書台，咁你嘅空間感咧就會用得比較着啲，不過可能會有少少壓抑，因為間房並唔係好大。咁但係呢度係一個 L 型嘅窗啦，咁遠少少望咧都會有一啲翠綠嘅山景喺度。呢個咧就屬於套房嘅設計，就同第一間唔同。第一間咧佢唔係套房，個洗手間咧係廳嗰邊嘅。成個項目一層得一個兩房嘅啫，456尺開放式廚房，連埋呢一個地下嘅設計，電視櫃、梳化同埋呢個台凳啊 ，perfect。咁加埋呢個3合1嘅露台咧，連埋呢個開揚景觀，我自己覺得小康之家絕對夠用啦。咁我哋一個名次嘅設計，再加埋一個細房同埋主人房，其實無論係兩口子住，抑或未來計劃緊一個家庭或者小朋友，都絕對夠用㗎。咁而呢一間主人房咧，亦都有我中意嘅衣櫃位嘅喎。點解我會特別中意呢個衣櫃位咧？事關我老婆都多嘢擺㗎。好啦，咁今集呢個協成行嘅奧華咧就介紹到呢一度啦。現樓等緊你，我亦都歡迎你啊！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